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惠州筍盤王。咁今日咧嚟到一個龍江開發嘅屋苑啦，即係龍江地產咧喺呢邊咧就開發有個龍江城啦，比較大嘅建面咧都係200萬左右啦。咁呢個咧係佢其中一個屋苑嚟嘅，係龍江九龍灣咁呢個咧屋苑咧都係比較新嘅啦，屬於次新樓啦，交樓就係21年嗰陣時交嘅，都係比較新啦，比較新淨，比較靚咯。咁你望一望呢個屋苑嘅園林同埋綠化啦，都非常之乾淨啊，都非常之 OK 啦，非常之舒服啦。即係一行入嚟咧，俾人感覺咧就非常之即係環境非常之 OK 嘅，即係同碧桂園嗰啲咧就差唔多幾遠啦。因為碧桂園咧一直都係做園林出身噶啦，咁呢啲咧龍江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咁佢哋都係用翻自己嘅物業公司嘅龍江物業係啦。咁今日呢套房咧非常之筍，咁業主咧都係啱啱放盤嘅係啦。對外咧就放63、65萬啦。咁我哋俾咗大家嘅底價咧，就係同業主劈咗價之後咧，58萬可以交易，係106個方嘅4間房，4房南北通透，58萬可以交易。首先咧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出面咧就係石化大道啦，呢條石化大道咧就係直通，即係深圳嘅，或者往東面走咧就係去海邊嘅，係啦。往西面走咧就係去深圳嘅。咁呢度咧都係萬達嘅，呢邊就係後門呢邊啦，即係出去咧就係木馬湖嘅啦。木馬湖就係前方少少，咁隔咗木馬湖咧就到萬達廣場嘅啦。即係話咧呢樓下咧都係有公交巴士可以直達到萬達廣場嘅。都係2個站就可以到嘅啦，都係1公里1公里嘅距離啦，非常之近嘅。呢度咧樓下咧商業咧就要去到萬達嗰邊啦。咁其實咧嗰啲超市就係超市仔喺呢度咧都有3幾個嘅，好又多即係買餸啦咁嗰個路口嗰度咧，即係好多嗰啲即係住喺呢邊嘅原住民咧，佢會攞啲新鮮嘅蔬菜啦，同埋嗰啲魚雞即係現殺現劏嘅嗰啲就可以買到。咁你即係喺呢度買嗰啲餸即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即係食啲嘢買嘢食嘅，同埋行街咁就要去到萬達廣場，或者係去到嗰邊有個虎頭山公園啦，可以玩一玩爬下山之類嘅，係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又可以去海邊喎，呢度到海邊都係20分鐘就可以到啦，非常之方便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邊行同大家邊介紹下呢個情況啦。首先咧呢度咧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棟單位，係啦，有9棟單位可以見到啦。呢啲咧全部都係裝有呢啲攝像頭嘅。呢屋苑小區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包括我哋嘅呢啲跑道同埋呢啲草坪係咪望上去非常之舒服咧？咁我哋嘅入戶大堂咧都係非常之高卡士嘅，都係挑高6米嘅。6米嘅高度包括呢入戶都係做得非常之好。咁我哋依家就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情況啦。南北通透嘅4房，呢個房間正面積咧就係106點幾嘅面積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客廳位置，呢邊係餐廳位置。咁我哋咧呢度先望一望呢個入戶位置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入嚟咧電梯出嚟咧，就往呢邊行咧，就翻到嚟啦。咁呢度咧，仲可以擺翻個細啲嘅鞋櫃喺呢度，係啦。咁呢個入門位置話發展商嘅龍江標配嘅呢啲5合一嘅門，即係可視頻啦，同埋密碼碌卡都 OK 嘅實木門。咁你入面咧有個鞋櫃，係啦。入門咧呢度有位擺咗個鞋櫃，都係膠標嚟嘅。咁呢套房咧可以望到業主咧，基本上就冇住過嘅，但係咧擺咗個張床啦。我哋睇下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即係兩邊咧都係明窗嚟嘅。呢個房咧掃一半嘅面積。呢個有6個方，第一間房6個方，係啦，可以做個書房或者係打麻雀嘅呢間房。出嚟咧就係餐客廳一體嘅啦。咁呢邊咧3.6米嘅開間呢個客廳。望翻呢個客廳景觀，正話呢個我哋呢個係中高樓層嚟嘅。露台有5個方，
3米6開間，咁呢個餐客廳一體嘅面積咧，大概有30幾個方。咁呢個就係餐廳位啦。呢個餐廳位咧，可以呢個位做翻一個餐邊櫃啊。呢個都係通風採光非常之好。呢個我哋入嚟睇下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咧啊，都係嗱可以見到咧，冇乜用，即係業主咧可能有住過1、2、3日啦，啊非常之乾淨啊，都全部都係乾乾淨淨嘅。咁呢度可以擺雪櫃，咁出面咧仲有個露台，係啦，呢度有個露台，哇呢個露台舒服，呢個露台可以擺洗衣機，啊擺個洗衣機喺呢度咧，可以放翻啲雜物啦。咁對面嗰邊咧就係合生時代城啦。咁依家賣緊新樓嘅合生時代城，大概單價咧都係8000左右啦，帶埋精裝修，係啦，8000左右帶埋精裝修嘅。咁我哋出翻嚟呢個4房嘅，咁佢都做係客廳都見到佢已經做咗吊頂嘅，係啦，都有做吊頂。呢個發展商嘅交標都有吊頂嘅。咁我哋行入嚟咧，行入嚟睇下第2間房先，4間房。係啦，咁第2間房咧，哇！呢個業主咧擺咗一張1.8米嘅床喺呢度，就冇床墊啦。咁呢個飄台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闊一個飄台啊。咁佢呢個床咧靠埋飄台，非常之闊㗎。呢度可以放翻一個貼坐喺度望翻呢邊南向，採光非常之好嘅。今日咧冇太陽，所以話咧見唔到。如果出太陽嘅話，即係陽光好猛嘅呢邊。係啊，咁呢個就係洗手間啦，公區洗手間。哇！呢個洗手間都係做咗乾濕分離，空間都好都夠啊！呢個位置飄台又咁大啊！呢個都係交標嚟嘅，全部都係質素都係 OK 嘅啊！龍光搞嘅呢啲嘢咧，都過得去啊！啊，質素都 OK 啊，係咪先？嗱，咁我哋望翻第3間房，第3間房咧就係呢間房咧都係6個方面積。嗱，咁呢個房咧又可以做翻一個即係書房就得嘅啦，因為4間房都夠用㗎啦，啊4間房，哇，真係採光啊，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呢個戶型，即係做到即係呢啲窗都係做得非常之大嘅，咁佢啊呢種設計，所以話咧，我哋燈都開呢個燈，你就當佢冇啦，真係咁細，所以話咧呢個高樓層就係好啊，採光非常之正啊。咁我哋望下主人房，係啦，我哋最後一間房，主人房咧都係帶洗手間嘅。咁呢個入門位置咧，過嚟咧就係洗手間啦，係啦。洗手間咧都做咗乾濕分離嘅，啊，做乾濕分離咧嗱，都係交標啦呢啲咧，乾濕分離，包括佢洗手間貼嘅磚啦，呢啲顏色咧都非常之靚嘅，佢同嗰個地板磚係一樣嘅啲顏色，係啦。啊，都非常之正啊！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非常之闊落啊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下主人房嘅面積咧，大概有13個方。呢個主人房面積有13個方，同呢邊都係採光非常之好嘅。咁依家咧啊，就見到啦，就係擺咗一張床嘅啫，床條都冇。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係吉樓啦，呢套房。106個方，咁而家咧業主報價係63萬，係啦。咁我哋嘅底價咧，俾咗大家底價咧就係58萬呢套房。嗱，咁算落嚟咧，單價咧都係5000出頭啦，精裝修喎，全即係吉樓冇住過人嘅，咁就買啲家私簡單嘅家電入嚟就可以住啦。呢個房咧，即係業主啱啱放盤咧，都係放咗10零日啦，呢套房放咗10零日。咁依家咧急售嘅話，有中意嘅朋友咧，盡量早啲過嚟睇下呢個單位4房4房，景觀非常之正，係啦。咁如果按揭嘅話，首期就8萬就搞掂啦，貸款50萬嘅話，月供就2400蚊就搞掂噶啦，1個月30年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呢一集就講到呢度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